強人嘅社會學，每次我就係盡量講5分鐘之內，唔長過5分鐘。有興趣嘅就 subscribe 跟蹤點讚。咁我係唔會用 AI 嘅。我哋再講下強人嘅氣場係點嘅呢？其實強人嘅氣場係唔需要夾硬嚟，亦都唔需要扮，唔需要做作，只係 focus 喺要做自己，控制自己嘅情緒，同外界嘅接觸嘅時候，係嘛？自己同外界，自己嘅同外界之產生嘅反應，係嘛？要穩住自己喺無時無刻喺出邊個外界不同變化個環境個情況咧，係穩住自己嘅氣場，係嘛？唔會係因為外界有壓力有成就會讓步，係嘛？唔會好容易就有情緒啊反應啊，係嘛？嬉皮笑臉輕佻啊，係嘛？反台啊成，你就係會容易被外界所牽動到自己嘅情緒，呢啲都係視低價係弱者嘅行為，係嘛？因為呢個氣場，自己就幻想下自己有個氣場咁包住自己。人一嚟到呢個世界就會不斷嘅係被外界干擾，係嘛？會整細你嘅氣場，或者整穿你呢個圓形嘅模型，呢個圓形好似泡泡咁樣呢個咁嘅氣場，整穿你嘅就係睇唔起你，又或者係俾壓力你，係咪啊？又或者佢無心嘅，佢要點點點，要夾硬嚟，要壓喺你身上，呢啲都係干擾性嘅氣場。強人對呢啲咁嘅干擾性嘅氣場係會有反抗，會有設定嘅界限，要有要求，要 say no，呢個我唔能夠接受，嗰個要點點點，呢個要點點點，世界就係咁樣。如果你唔講，你一味佢去附和嘅話，對方就會得寸進尺，你就慢慢就冇咗呢個強人氣場，呢個泡泡包住你呢個，甚至係冇咗穿咗，越縮越細噶啦。所以我哋每一日就係要穩住，係咪啊？持續維持住呢個氣，呢個強人嘅氣場，係啦。但係你又唔會去惹事，你亦都唔需要去夾硬去彰顯自己，去扮嘢去做作。你就係要維持住穩住呢一個氣場，係嘛？你唔會去附和吓，唔會人哋咁做你就咁做。如果係違背自己嘅良心，因為你唔夠獨立性，所以就係話強人一定係 focus 喺自己身上。你亦都唔會話被對方嘅情緒或者對方故意令到你嬲，係嘛？你就去發癲發惡，係嘛？因為你一發癲發惡嘅時候，你又係情緒被對方干擾，係去跟咗對方嘅節奏。所以強人嗰個獨立性啊，係好強嘅。個強人嘅氣場個穩啊，就係唔會被外界所干擾。你唔需要去附和，亦都唔需要話解釋太多，亦都唔會被對方嘅情緒各方面去影響你，去令你失咗理智。唔會因為對方其他人外界而令到你咩太容易有反應。人哋就係想激將法，令到你嬲，你係真係嬲，係嘛？呢啲都係視低價弱者行為，所以強人係注意自己嘅情緒，係嘛？真正嘅 say no， 真正嘅劃邊界，設立邊界，唔係發癲發惡鬧人，而係要畀對方感覺到你企得好穩，你就好似埲牆，好似座山咁無懈可擊。首先你就係要有一個好明確嘅空間感，
就唔係去解釋。譬如你唔需要立刻嘅回應，係咪？你可以話呢件事我要再諗諗，係嘛？呢件事我需要長時再多啲時間去考慮一下先。第二就係唔好少接負面情緒、抱怨啊、否定啊呢啲，刺探不過腦，識得點啊？聽見都唔一定要回應，會唔回應係你自己決定。第三，建立沉默嘅區，沉默。有啲話題係唔需要解釋，係咪啊？有啲嘢，有啲人係唔需要即刻畀回應。你唔出聲、唔講、唔畀回應，就係一種回應。你要認住、記住就係話，你每出一句聲、每一句動作、每一句反應，你都可能係漏氣、泄氣嘅一個反應。所以你嘅 output 係好重要。強人係好珍惜自己嘅 output。所以呢一種嘅空間感係一種氣場嘅好重要嘅一個邊界，唔係用爭，唔需鬧，你只係唔配合，按自己嘅步速去做，係咪？所以係講得越短越精準就啱啊！唔需要解釋，唔需要鋪墊，唔需要鋪墊嘅意思話啊，我咁做係因為咁，太多解釋呢叫鋪墊。我唔方便，我唔想，就係咁簡單。同埋講要講得慢，每一句說話你都可以係咪留個半秒鐘嘅停頓，拉高氣場，係咪？真正講嘢有份量，唔係話你要講幾多，唔係話你要好惡好兇發飆，而係你所營造嘅呢一種氣場。你越克制，就越令到對方唔敢亂嚟，係嘛？你講得少，反而係一針見血，係咪？唔似話好似阿 Donald Trump 咁，日日都 po IG，係日日。佢身為一國元首，美國最高嘅領導人，佢日日 po IG，po 得多啦，仲有冇力呢？冇。同樣嘅道理嘅，其實